激抗議啊！我開始啦，就睺你個仔就上校巴嗰時就揸住就頂就冇就上車啦！我哇！今日咁早天氣嘅，平時7點至先行。7點幾啊，夏天啊嘛。跟住你係咪要配翻首 EV 嘅就音樂落去？但係咧，你會發覺側邊黑色好好玩，已經太慢。出咪啲事。你應該而家温度幾多？唉，車唔落入西貢，跟住要到西貢。啲國產貨啦，啲時加高同埋個18G。咦？但係激地喎，我去觀塘入西貢有冇數咧？沙田喎，大圍啊！好似有車經㗎。冇啊，勁啊！咁去黃石點去？唔係喎。去得黃石好落新蒲崗。買啲啊，買車啫！買車啲啦。多人講係鬼人攞，報個2300。你都係咁樣有方便撈嗰啲嘢出嚟嘅，撈落機啊，機係都冇嘅。啱啱都話佢開嗰個可以撈落，但係我嗰個
快佬個鋪咁咧，就流版嘅。但係我頭先想加多呢樣嘢極撚住啦，一個點啦，一點個點，嗰粒點放勻個機面冇得撳嗰啲。但係佢原先做嗰部咧就係同兩個碼嗰啲咧41、42嗰啲咧，但係我就 set 唔到個41、42。咁佢有電㗎，唔係就我記得 A140幾啊嘛，但係就嗰粒點就大點啲㗎嘛又，就要收佢錢嘅，就唔會加佢名。屌就嗰陣時就我同阿老同雕就係話同佢攞呢部，我就改呢啲唔收佢啫。屌佢都冇攞呢部而家。啱嘅。邊個啊肥仔？黑凳先咯。我話啲人咧上飛機咧又冇咁好耐點睇咁耐。冇嘢冇睇。唉，cut 咗隻手震添。唔係擺 Facebook 㗎嘛。